呢啲手語代表咩潮語？大家估唔估到？開估，第一個係師兄，第二個係大癲，第三個係靈尊。年輕一輩嘅聾人將廣東話潮語帶入手語，令手語文化與時並進。但係時都會覺得好有趣喎，都會想同佢哋去交流多啲咁樣。你將啲表達自己融入咗去手語，然後手語都出現咗呢種表達，咁一個係一個自然嘅現象。聾人群體仲自創聾人潮語。咁樣嘅手語啦，係好似火車已經走咗啦，咁其實就係講緊話啊，我啱啱已經打完，我要講嘢啦，你冇睇到，係啊，你冇睇到，跟住我就答翻你就話你咁遲喎，我講完啦，已經咁樣冇辦法啦，咁我再打一次，唔會再打一次俾你睇㗎啦。不過唔係個個聾人都好了解手語潮語，有時或會出現多重意思，甚至造成誤解。因為有 feel 呢一個字咧，都會其實都會想像到好似係性行為完咗之後嘅快感。好想問下你嘅情況，即係你就咁打一個有 feel 嘅手語，其實係好難想像到佢點樣嚟嘅呢個字係究竟係咩情況之下會用到有 feel 呢一個字？當健聽人嘗試了解聾人，學習佢哋嘅語言，就能拉近無聲同有聲世界嘅距離。視佢為一種新嘅語言去學，咁我覺得我覺得普羅大眾都應該要有呢個概念，即係尊重翻呢個確實係一個語言。